今日點解我哋會嚟到呢一間棒沙呢間 Spanish 同 Portuguese 嘅餐廳食飯咧？當然我覺得呢個地方特別啦。你成日嚟㗎啦。我以前冇咁多嘢㗎呢度 ，APW 啊嘛。係啦，而家好靚。好靚啊呢度，呢間我都未嚟過真係。咁我嗰日又無意中嚟嘅時候，又發現到呢間嘢。你食完跟住又覺得好食。跟食完又覺得好好食喎，又唔會好貴喎。我哋呢排唔好向中餐個方向，我哋轉一轉西餐。食得多中餐就係西餐。咁佢叫Otavia Deli 啦，講完 Deli 啊，梗係有 cold cut 啊 cheese 食啦，所以咧我哋陣間要嗌翻個 cold cut cheese。我哋主要今日嘅目的都唔係在於食，就係同你傾偈啦。傾偈。嗰日咧，我哋咧就問阿沙登仔，我哋周圍係身為外國人啦，問阿沙登仔一啲關於馬來西亞嘅問題，佢幾乎全部都唔識答過。出奇地，佢啞咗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靈機一觸，就覺得我哋應該拍一個外國人最常問馬來西亞人嘅一啲問題，而係好難答嘅。嗱，外國人咧成日嚟到呢度咧，都實問我哋喎，點解明明外國地方咁多華人喺呢度嘅咧？係啦。咁點解馬來西亞係咁多華人咧？其實咧係要多謝兩個人嘅，一個咧就係鄭和，一個就係英國佬。英國佬，英國佬唔係一個人嚟啊！係啊，唔係一個係唔係一個人嚟嘅。鄭和咯喎，鄭和下西洋應該講係1405幾年05年開始啦。咁佢其實都唔止多謝佢，仲要多謝佢個老細咧。嗰個係明朝嘅皇帝啊，姓朱嘅，唔記得叫朱乜啦嚇。當年佢係曾經呢個下西洋咧7次，用咗28年下7次啦。俾佢下西洋，係帶咗2萬幾人嚟嘅。咁咧，佢嗰2萬幾人咧，佢每次嚟咧又擺低啲，每次嚟又擺低啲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嗰啲咧差不多啦，係第一批最大批嘅中國移民。有啲咧就可能會跟翻鄭和走，或者有啲就留低喺呢度做生意啊咁樣。咁就同埋落地生根咯。所以第一批咯。係咯。第一批嚟㗎咯。所以就會有咁多華人喺度咯。之後嗰批先勁，呢個就係英國佬啊！因為嗰陣時咧，英國佬咧喺呢個清朝咧，佢就輸咗俾英國佬嘛。佢簽咗北京條約，就被逼簽咗呢個不平等條約，佢就即係簽咗好多條約嘅，天津條約、北京條約。咁其中呢個北京條約咧，就話我 allow 俾你哋英國人咧，係帶我哋嘅華人請佢哋出去外國做嘢。咁英國佬就邊有咁好啊？俾工你做咩？係咪先？其實佢係想根本上就廉價勞工，平價請你過去，係咪？做就好少錢拉你過去，所以點解嗰陣時啲人叫賣豬仔就咁解？嗱，頭先就解釋到點解咁多華人啦，好奇怪點解華人咁其實有北京、上海，仲有好多其他嘅嗰啲叫咩省份㗎嘛？咁點解好似大部分都係客家啊、福建啊、海南咁樣咧？呢個問題咧就係要追溯翻歷史啦。簽完嗰個約話俾可以出口啲人之後咧，咁你出口人，你梗係出口啲最近個岸邊嘅人㗎嘛。所以咧，你會發覺咧，全部咧，而家馬來西亞嘅華人咧，都係嚟自一啲沿海城市多嘅，係啦。因為咧過嚟呢邊方便啲，你冇理由喺北京唔使駁腳係嘛？係咪先？就駁腳，再騎馬，再過嚟。哎呀，好耐未拍過開箱片，呢張床買俾我老豆嘅，等佢過嚟 KL 嘅時候瞓得舒服啲嘛。點解張 Queen size 床可以咁細盒咧？因為佢係用嗰啲高密度嘅記憶棉，冇彈簧，冇金屬，即係點？即係唔會吸收電磁波，唔會有輻射咯。噔噔，
嗱，人瞓覺嘅時候咧就有7個承托位嘅喎，咁呢啲記憶棉咧就會根據你嘅線條咧就承托住你成個人咯。咁你嗰啲肌肉啊同埋嗰啲嘅脊骨咧就可以真係放鬆咯。特別係呢啲屁股位啊、膊頭位呢啲咧就特別要托得住。冇線條咁點？唔好嘥錢咯，瞓木板床咪得咯。喂，呢張可以喎，但最重要啦，佢呢張咧有嗰個叫 Cool Gel Technology， 就係咧佢面頭咧佢有一浸嘅 gel 咧，你瞓落去咧涼浸浸嘅喎。我成日睇嗰啲床褥廣告啦，都會做一樣嘢嘅，係咪真係唔會倒出嚟？嗱，如果呢個係我老婆個頭。嗱，呢個床褥係經過 Purotex 嘅技術處理，可以防菌、防石滿、防過敏源。有興趣買咁點？只要去 Mac Pro 嘅官網選擇你心水嘅型號，輸入我哋嘅 discount code 就有5%嘅折扣優惠㗎啦。嗱，買新車要 break in 啊，原來買新床褥都要 break in， 所以 Mac Pro 咧俾夠你90日嘅試用期，10年免費 warranty， 同埋全西馬免費送貨。拍完片，今次真係可以瞓覺啦。所以咧就衍生咗外國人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啦，點解呢度啲華人有咁多種語言啊？識講？嗱，好簡單，廣東省嚟嗰度咧，佢哋講方言㗎嘛，係咪？福建、閩南、客家咁樣，咁佢哋本身已經識講個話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，大家混埋一齊，嗰陣時又混喺新村啊咁樣，再加上咧馬來西亞多元文化。3大種族馬來人、唐人、華人、印度人，咁你又分分鐘你又識多啲咯喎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呢個就係點解馬來西亞嘅華人咧可以好似咁叻，可以懂咁多語言就咁解。其實本來咧馬來西亞嘅華人咧係唔止咁少嘅，應該係仲多啲嘅。咁點解咧？就因為咧，即係當年咧喺2戰過後咧就冷戰啦。咁冷戰嘅時候咧，就啱馬來西亞咧，又係呢個馬共啊，即係共產黨開始反佢咯喎，即係一個佬諗住，我諗住平地請你班人嚟做苦工啫，哇！點知啲人開始越嚟越多，可能太過分啦，喂，係嘛？咁啊喺度搞緊呢壇屎嘅時候咧，佢就喺中國嗰邊佢就收緊嗰個嘅移民政策，唔好話移民政策啦，出口政策，人口出口政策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佢就變咗就嗰一刻開始咧就好少人，甚至乎零啊嚟到馬來西亞，因為佢唔想佢勢力再大啊嘛。嗱，好多外國人咧，甚至乎我哋啊，啱啱嚟到嘅時候咧，以為呢度係回教國家嚟㗎，咁但係佢又唔係回教國家，咁點解又唔可以食豬，又唔可以飲酒咧？冇錯，好多人咧都以為馬來西亞係回教國家，其實馬來西亞係一個叫世俗國嘅嘢。其實講完世俗國咧，啲人都唔知係咩嚟。即係咧，其實世俗國就係國家方面係冇宗教，但係佢係接納唔同嘅宗教可以喺度生存。咁而馬來人咧嘅穆斯林咧係屬於最大嘅人群，咁所以變咗咧，啲人有啲誤會咗，就係呢度係一個回教國家咯。嗱，馬來西亞華人咧就好罩忌人哋叫做馬拉人或者馬拉華人嘅。咁但係究竟要點樣稱呼佢咧？啲外國人咧都成日都有問，好驚一講點解你變晒樣嘅咁？點解咧？咁呢個咧就要真係唔識分嘅。係啊，我哋啱啱嚟都唔識㗎。我哋喺香港或者外國咧，好多個節目都叫馬拉啊，係嘛？走佬去馬拉係咪？係啦，所以咧其實咧係某程度上咧，我哋係特別係我哋香港人係俾電視節目咧係所影響啊，呃咗嘅。咁其實馬來西亞咧政府咧就將佢中文嘅名咧就縮寫成大馬。所以咧馬來西亞嘅人啊，先唔好講咩種族先，馬來西亞人咧你可以叫佢大馬人，馬來西亞人就唔應該叫佢馬國人或者叫做馬拉人嘅，係唔啱嘅。即係所有人其實都係叫做大馬人。係啊，大馬人，馬來西亞人。OK， 咁馬來西亞嘅華人就一聽到馬拉人咧，佢哋就會覺得
就係馬來人。咁馬來呢個種族咧就係穆斯林啦。咁所以咧佢哋覺得你叫我馬拉人，你即係話我係馬來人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咧變咗佢哋就即係分得清楚係咪？要分得清楚啲。冇人唔中意啦，覺得唔啱嘅。OK， 我同佢係唔一樣嘅，冇拉埋講。咁有啲咧就話啊，馬來西亞華人啊嘛，馬華咯咁樣。其實馬華又唔啱嘅喎，馬華係一個工會嚟㗎嘛，叫馬來西亞華人工會，其實都係一個寫出一個政黨啊。咁咪會牽涉到政治有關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因為政治立場嘅唔一樣嘅問題咧，所以咧馬華又唔可以代表全部嘅馬來西亞華人講嘢嘅喎，佢只可以代表到佢馬華旗下嘅人講嘢啫。呢個要小心小心。所以咧，記住改口啦，唔好叫呢度做馬拉，呢度係馬來西亞，係啦。其實啲華人咧最中意叫做 Malaysian Chinese 就最好。嗱，有啲外國嘅朋友仔咧，成日都會問我嘅喎，佢哋想嚟做生意，咁有啲人又會介紹佢，哇好啊好啊，你嚟做生意啊，我有個達督介紹俾你識喎。嗱，又呢個又達督，嗰個又達督，咁究竟達督係咪真係好巴閉嘅咧？喺呢度？據統計咧，馬來西亞咧，如果係普通嘅達督咧，係無限嘅，所以咧係等於冇統計嘅，因為統計唔到啊嘛。即係好多好多係咪？如果係呢個嘅 state 頒俾你嘅咧，係無限嘅，冇限嘅。不過咧，有幾個咧係有限嘅，就係由呢一個 federal 阿公政府嗰個聯邦政府頒俾你嘅。咁啊，包括咧最高級嗰個叫咩？敦啊，即係敦呢個馬哈地啊敦啦。全國咧最多只可以有35個嘅啫。咁而家在世咧係冇咁多添，係。但係佢係好似過咗身又先可以頒俾你，即係因為佢有限全國同一時間在生嘅只可以有35個嘅啫。係啦，嗰啲過去咗嗰啲唔好講啦。啊，跟住之後咧就有呢個 Dan Sri 啊，係啦，Dan Sri 咧就有分2級嘅喎。第一級咧就係75個，第二級咧就有500幾個嘅。嚇，咁所以咧全國咧應該都係有幾百個 Dan Sri 嘅。嚇，咁呢個咧因為係阿公頒俾你嘅啦，所以咧唔係咁容易得到嘅，真係要為國家咧做咗好多嘅貢獻咧先至俾你嘅。咁仲有一個㗎，仲有一個達督 Sri 咧，係啦，達督 Sri 咧就係有限嘅都係，不過咧我唔記得係有限幾多個。都係勁啦，係咪？都係勁嘅。即係如果除咗達督，你頭先我哋講嗰3個揾你做生意，你就掠個飯出嚟啦，係咪？唔係嗰啲就可以相對地俾信佢多啲啦，係啦，因為有好多咧嘅達督咧，據聞咧係可以用第二啲方法或者第二啲途徑攞翻嚟，不過我唔知啦，因為我從來未試過。嗱，香港人都攞到嘅喎。係啊。係咪？係啊，有邊個攞到？成龍咯。係喎，成龍係咩嚟？成龍係咩？成龍係達督。啊，唔係演員啊，佢都可以封達督，即係話唔係馬來西亞，唔係即係唔係淨係馬來西亞人先封得㗎。啊，外國人都可以封嘅，達督書嗰啲都可以封嘅。咁但係邊個係即係自己睇下？龍與鳳。係啦，咁就係邊個勁啲啫？其實只係講嚇，渣就冇一個渣嘅嚇，一定係有財有勢有力啊，有貢獻嘅。食開個榴蓮雪糕咧，我諗起啲嘢啊！啲外國人成日問，究竟泰國嘅金枕頭榴蓮同馬來西亞嘅榴蓮有咩分別？咁問得好喎，呢個問題。都係喎。其實我唔係好知。同埋啲人一食完咧馬來西亞榴蓮就話：我唔會再食泰國嘅榴蓮㗎啦。啊，嗰啲啊，泰國嘅金枕頭咧係1年12個月都有嘅，同埋咧。佢係未熟咧，就剪佢落嚟噶。哦，即係夾硬掹佢落嚟嘅。所以咧，泰國嘅金枕頭咧，佢哋係可以擺得耐啲嘅。而因為擺得耐啲，所以咧佢又可以出口去好多唔同嘅國家。所以你喺好多地方都可以食到泰國金枕頭。但係泰國金枕頭係出名啲啊。因為佢多啊嘛。即係出好多口咁，要全年都有，同埋又周圍可以出口。咁馬來西亞嘅榴蓮咧，相對地係珍貴啲。因為樹上熟跌落嚟噶嘛，自然跌落嚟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佢一跌落嚟咧，通常擺到3-4日嘅啫。咁變咗你咁樣嘅話咧，你出口就好麻煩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咁多年嚟咧，通常馬來西亞嘅榴蓮咧都係啲副產品多，即係再做榴蓮
餅啊、蛋糕啊、糖啊咁樣乾啊。不過咧喺早幾年咧，因為馬來西亞同中國咧就簽咗呢一個嘅農業嘅協議啊，就可以將呢啲 nitrogen 咗嘅原隻榴蓮咧就出口啦。即係密封式咁樣，所以就保存咗佢嘅鮮味係咪因為咁啊？嗰啲叫咩啦 ？nitrogen 咯，燒咗，即係成隻凍咗佢咯。嗯，咁啊可以保存1年。咁所以自此咧，啲人梗係食馬來西亞榴蓮，因為馬來西亞榴蓮咧話香啲。咁同埋咧，泰國金枕頭咧，佢嗰啲尖咧係尖啲嘅，吉啲。馬來西亞嗰啲咧係冇咁尖嘅，冇咁長，冇咁尖。但係都唔影響個味道㗎嘛。同埋泰國嘅金枕頭咧係比較大黃一啲嘅，大隻啲嘅。總之都係馬來西亞味道都唔同好食啲啊咯，佢係馬來西亞。食過馬來西亞嘅就翻唔到轉頭㗎啦。冇錯。嗯，咁啊，今日我哋講咗咁多，我哋經歷過嘅又俾人問到口啞嘅問題。問題啊！你嘅外國朋友又問過你啲乜嘢嘅問題咧？歡迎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同大家分享。留言。OK，咁啊，今集嘅內容到此為止，下一集嘅馬來西亞咗，繼續同你食飲玩。OK，再見。